今次咧就仍然講翻呢個《尋秦記》嘅第三代扭蛋啦。咁之前咧都講一二代啦，咁啊有啲興趣不大嘅，不過第三代咧亦都抽過玩下啦。咁啊見到呢一個係我唔記得呢個係邊個，睇下先。呢一個原來係項少龍嚟嘅。咁反而我見到今代咧就有啲搞笑地咧，好似即係除咗主角之外咧，已經係完全俾人挾持住，好似挾持嘅秦王啦，跟住烏廷芳又係孫軒，又係做同一時間做緊呢個俾人挾持嘅動作啦。咁啊，孫軒亦都曾經俾 YouTube 啊其他講過唔知幾多個咧，佢嘅作用就係俾人挾持、俾人捉。咁所以咧，今次不過亦都多，不過咧就多兩個嘅隱藏版啦。咁睇下有冇機會抽到兩個隱藏版啦。咁啊，好奇怪咧，就係喺《尋秦記》方面咧，金大之啊第三代又已經完咗啦。咁但係佢嘅扭蛋咧就繼續喺度去緊第三代啦。不過我就覺得已經開始唔係好多主角啦，即係好似變咗李斯啊、挾持嘅秦王啊，變咗石榴係啊、張繼聰啦。咁其他呢啲已經係講緊即係已經唔係好大嘅主角。咁啊，當然仲有呢個隱藏款 A 同 B 啊，當然要睇下係邊一個先知啦。咁啊，睇下有冇機會抽到啦。如果抽到啊，再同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我睇下呢啲今次呢一個被挾持項少龍嘅主角，睇佢今次嘅造型如何啦。咁其實呢啲扭蛋咧比較靚嘅，不過人物就麻麻地啦。亦都係兩個，就係一個最經典嘅心形牛扒啦。咁喺第一代最初係咪應該喺電視劇嘅《尋秦記》嘅時候咧，其實講真，當然最開心啊係心形牛扒啦。咁但係喺完結嘅時候，其實講緊應該係阿琴清嘅時候，其實講就已經唔係心形牛扒，係烏廷芳要心形牛扒，而琴清咧就應該係要呢個心形雞翼嘅。咁所以咧，心形牛扒就已經唔係最經典，可能真係整一個心形雞翼出嚟咧，就可能會真係大家最經典啊！咁樣講真啦，不過係一個希望帶俾大家一個好漂亮嘅回憶啦。咁亦都係講緊就係準備出咗呢個尋秦記嘅加長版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會中意睇啦。咁啊，遲啲可能再講一個影評俾大家尋秦記嘅加長版俾大家睇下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啊，都覺得呢個扭蛋可以大家去玩下去睇下嘅，因為始終講心形牛扒講好多次嘅，咁大家真係整個心形牛扒出嚟俾你哋睇下，咁所以都值得支持下嘅。咁希望大家啲尋秦記 fans 繼續去努力去支持下呢個啦，因為始終都係一個最經典嘅小説、電影啦、劇集亦都做出嚟嘅。咁啊，因為好多年都冇再有啲經典嘅武俠小説啊俾大家去睇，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本地人啊黃易先生做出嚟嘅穿越嘅小説啦，咁我覺得值得睇。好，今次就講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拜拜。